點屈都唔會斷嘅呢種，哇，會輕好多。如果你唔知話重量幾多嘅話咧，我哋呢邊都有稱嘅。嗱，比如話呢種嘅呢種係13克嘅。呢度啲眼鏡真係好多款啊！而我見到咩啊？呢輪梗係趙老師啦，佢係啊，呢排趙老師火啲啊嘛。所以喂佢代言嘅呢個睇下好唔好睇先？觀眾們覺得好唔好睇啊？呢副免費送眼鏡框。眼鏡起嘅話咧，30日之內如果度數大都有咩唔舒服啦，1個月之內可以免費幫你復健1次，然之後睇下有冇需要換度數。如果有需要嘅話咧，就免費幫你換個鏡片嘅。Hello， 我係艾琪，今日又翻深圳做咩咧？配眼鏡1.0視光。呢度嘅環境咧，除咗係方便啦，地鐵站一出嚟就到啦。仲有咩啊？想行街嘅，我見到對面喺邊度啊？一方城啊！許小姐話俾我聽有咩優惠俾我哋啊？可以啊，你睇呢埲牆呢邊寫住嘅，好，免費送眼鏡框咧，呢埲牆我哋就免費送嘅，你可以睇下呢度，呢度有寫住嘅，配鏡有少少0蚊嘅，0蚊嘅話咧就呢個鏡框就唔使收費啦。咁即係呢埲牆全部都係0蚊嘅。呢個係咪都係啊？呢個都係啊，寫住0蚊都係嘛。好靚啊！睇下紫色㗎，我中意啊，啱晒我中意紫色嘅人啊，都係0蚊喎，咁靚嘅鏡框。除咗啱啱嗰啲免費鏡框，有冇啲有品牌嘅可以介紹下俾我哋啊？有啊，如果你想要啲質素好啲，呢邊有啲Titanic嘅鏡框嘅，呢個又寫住嘅嗱，材料係鈦嘅，然之後呢個寫住配鏡89蚊嘅話咧，咁呢個鏡框就補89蚊啦。呢種咧Titanic比較質量都比較好嘅，比較。嗱，都唔越斷嘅呢種，係啦，好犀利喎！完全你可以留多次。可以啊，呢度嗱，點屈都唔會斷嘅呢種。哇，好彈性比較好啲嘅。好。咁仲有呢種咧，呢邊仲有啲，嗰個咧就仲輕啲。咁呢個Titanic嘅衡量會再高啲呢種。雖然話都係類似嘅款式，但係呢種會輕好多。如果你唔知話重量幾多嘅話咧，我哋呢邊都有稱嘅，你可以睇下，我哋呢邊有稱嘅。你等下如果選咗中意嘅鏡框之後咧，你可以開咗個機，然之後可以放一個嚟睇下啦。比如話嚇，嗱，比如話呢種，呢個13克嘅，哇，超輕喎！咁好啲嘅，咁呢邊仲有嘅，嗱，咁呢邊咧就係大陸品牌嘅密身鏡框啦，就可能補紗計補多少少啦。呢邊咧可能要補一個400零蚊左右嘅差價，但係款式就比較好睇嘅。係喎，佢個框係特別啲咯，呢一個款。係啊，仲有呢家比較火嘅暴龍鏡框，呢度可以睇下。嗱，呢種就暴龍嘅比較新潮啲嘅款，就係呢家新出嘅款，呢種都係嘅。嗱，比如呢種貓眼狀嘅鏡框啦，或者係比較細鏡框啦，佢都有整嘅。不過可能價錢對於普通眼鏡框嚟講，佢稍微貴啲，因為呢係另外一個品牌嚟嘅。係啦。或者依家比較火嘅趙老師嘅鏡框，呢度你可以睇下。即係我啱啱都有選中咗嗰一款啦。係啦，呢個趙老師因為呢個比較火嘛，所以咧佢嘅鏡框咧做得都唔錯嘅，因為佢同暴龍係一個廠家嚟嘅，質量都唔錯，佢性價比比較高。比如佢屋企呢種Titanic嘅話咧，就390蚊，會比暴龍會平啲噶啦。有啲人中意膠框嘅話，呢邊都有好多膠框嘅，你睇下。呢種就係膠框，有啲人中意大框啊嘛，呢種就係啦。呢個咧係日本嘅進口嘅電腦熒光液，我幫你消下毒，等下先下。以前有冇戴過眼鏡㗎？有啊，都有戴過㗎，係咪？好，咁我睇你戴佢嘅情況下。OK， 咁就得㗎啦，咁就可以起身先啦。呢個大概睇我你有啲散光喎，仲咪有你少少遠視喎，你唔係近視喎。通常咧，我哋睇下呢一排視力表先，然之後睇完之後睇下你有冇散光。呢個圖咧判斷你有冇散光嘅圖，如果你有散光嘅話，睇啲線條嘅話咧，可能有啲粗啲或者有啲淺啲嘅顏色㗎啦。係蔡司嘅3維定位配鏡系統，即係你選咗鏡框之後咧，度咗度數之後咧，用呢部儀器機幫你精準佢哋戴嘅位置有冇歪度，或者咧呢副眼鏡框適唔適合你。OK， 因為佢係9個攝像頭，所以呢一張照片就可以影晒你全部嘅方位㗎啦。咁你可以睇下呢個電腦面前嘅照片啦。你嘅焦點啊、焦距啊，呢個都有寫嘅。有冇啲咩鏡片可以推介啲優惠俾我哋？有啊，咁你通常我哋進口品牌咧有3個，一個係蔡司、Hoya 或者 Easylook，睇你選邊個啦。唔通同你講下啦，如果Hoya嘅話咧，呢度你睇下，我哋現片嘅話打翻2.5折嘅，訂就打翻3折嘅，你可以睇下嘅。呢個有冇咩要求啊？要防藍光啊呢啲嘢？要防藍光，成日睇電話。OK， 咁得。嗱，如果咧按照你嘅情況，因為你嘅情況特殊啲，你通常係1.60嘅折數率啦，因為呢個數字越大咧，證明呢個鏡片越薄。
呢個越細咧證明佢越厚。按照你嘅情況咧，用個中等鏡片1.60嘅就 OK 啦。咁你要訂做嘅話就係呢度啦，因為你要防藍光嘛，就係呢隻呢個原價。你訂做嘅話打翻3折嘅，咁就係190，折咗之後嘅話咧就係567蚊噶啦。如果普通近視加埋散光嘅話咧，用呢一個就 OK 啦。呢個咧就係現片嘅，咁呢個可以打翻2.5折。如果係呢個嘅話咧就係1390，打翻2.5折，折咗之後咧就係347蚊嘅。咁仲有冇其他鏡片嘅選擇咧？有啊，呢個開眼嘅，咁你通常用得比較多嘅話，可能就係蔡司或者依視路，咁依視路都有㗎。比如依視路嘅呢一種嘅話咧，你睇要唔要做轉色？如果唔做轉色嘅話，都唔轉可，係啦。咁如果依視路嘅話，你想用翻1.60嘅注射率嘅話，就呢隻現片嘅話咧，就係都可以防藍光嗬。防藍光就呢度啦，防藍光呢度嘅話就相當於1480，打翻2.5折嘅話咧，就係370蚊。除咗呢兩款咧，有冇啲其他牌子介紹啊？有啊，比如話你用得唔係話經常戴眼鏡，有時候用下嘅話，可以用啲普通嘅，比如話呢個海馬鏡片。因為我都係間中啊，平時都係即係可能睇電話先用咯。哦，咁就可以用個普通啲嘅。比較普通啲嘅話咧，呢度有寫嘅。如果你要防藍光嗰種嘅話咧，我哋呢邊有嘅，折咗之後咧，大概係1.60嘅話，我哋折咗之後大概係180蚊，188。呢個咧係我哋嘅售後服務單嚟。你配咗眼鏡之後啊，1個月之內啊，即係3、4日內啊嘛，度數大都有咩唔舒服啊，或者係睇見朦啊，或者頭暈啊、眼脹啊呢個情況咧，我哋呢邊可以免費幫你復檢一次，睇下有冇需要換度數。如果有需要嘅話咧，就免費幫你換個鏡片嘅。咁比如話你平時要洗眼鏡啦、升睇眼鏡或者調下鬆緊嘅話，呢個都係免費嘅。會被鬆緊或者變形嘅話咧，你想調都可以免費幫你調整得到嘅。如果你話太遠啦，我哋都有送嗰個螺絲批俾你嘅。今次嚟到呢間分店，地理位置非常之方便，因為一出地鐵站就到。如果對呢集嘅內容想知更多，都可以留言問我㗎。想知道更多深圳吃喝玩樂嘅新資訊，就記得 follow 我啦。我係艾琪，下集見，拜拜。